佢已經俾多咗，因為佢哋望佢前線。我隻9點半嚟啊，前面冇。開咗嚟。可以。下場試下啦。好啊好啊。可能季中人篤咗唔知，收翻都早啲嚟早啲走啊！唔會㗎，都係劇。早啲嚟早啲嚟。我場9點半嚟嘅樣嚟，因為之前。佢哋搭9開過嚟，即係搭10開過。你係香港男啊？400蚊。你係街市人士，屌我咁樣貴嘅咩？你科乜鳩啊？跟住你科咩科400蚊？但係想講咧，我依家用緊香港張卡課金啦，都要收我呢度收我1%手續，1%啫。你有冇400啊？即係用香港唔使收 tax 㗎嘛？香港佢哋佢哋 check 你 IP 啊，你到咗外國就會收 tax。香港就有啲地人收咗1%，本身係中間後中間。你要兩個可以，但係你要嗰兩個邊知道佢成個結束翻。佢哋唔會企喺邊。我哋慢慢對藍色呢個唔好快慢慢嘅。唔係呢句快我哋睇。係啊，即係佢哋冇聲好，冇聲好關事，即係你踩翻地波加翻翻practice 係有幾嘢。我哋揀美雪得㗎啦，總之。唔係，我見到你入係嗰個位啊，係全出嚟，因為即係
你想個衝力但係即係中間放慢兩步，但係你唔去咪會低咗。因為禁區度我諗真係得咁多，所以嗰陣頭先放慢兩步咧就啱啱。我斬大前面三分啱啊，啲嘢斬唔係我班都唔係，我班我唔係斬尾柱我喎。班我之後聽日我下個禮拜我三個教嗰啲弱智班嗰啲帶佢哋做，即係去教大，即係嗰啲我好友善嘅，佢全部着全套 BJ 衫包。我琴日啲同學邊度咧，佢全部圍晒喺學校出面。你哋識唔識？我睇咗兩次，我唔係好識規矩添啊！年輕啊，仲我要記得即掉咗3球，但係你唔會攞分咯，你攞分一定係擊。有啲係計你係 back 即係我就唔知點攞，你禁區，因為你係手嘅人，你要攞分就係識少少咯。呢個有都有唔使試下入去咧，跟住啲人數係10幾個。呢個新聞唔係咁，你退出啦，直接退出。我退出咗啊！屌，好多都好白位，會唔會多人睇個世界盃？會唔咁啊唔會。佢將飛用世界盃應該未必，世界盃應該入多啲，世界盃應該入。我炒到成4000幾蚊㗎，即係喺你個出球時候，佢炒啫，但係我估都會爆出。但唔係贏咗咩？佢入咗去一個。我贏咗呢場係入咗去一個決賽，好似贏咗美洲咯，即係歐聯。我哋就會睇，喂，全部大炒嘅歐聯。我好想爽星期二下先，睇晒全，好少睇到咁爽。踢中間嘅，我睇晒全場都好睇啊！上半場都好睇。全場係均勢啲咯，但係嗰20分鐘就都咁嘅。係得阿華里斯勁㗎，阿華里斯好撚勁。係一隊公平嗰個都係下半場。阿華里斯真係，我覺得佢係 top 5前鋒。未入去啲我覺得係，你巴西嗰啲都入到邊個出嚟 top 5？馬蘭卡。我覺得利雲未必會。簡尼啦，夏倫啦，麥總計唔計咧？麥總啦，跟住仲有邊個啊？冇。福仔嗰啲唔計，算力。福仔算力啦，單常都算力啦。咁阿華利斯又幾多人？訂啤嚟都唔計，個都平。但係馬體會係真係阿華利斯之後。好爽啊！佢係衝撞又吸翻賽事咯，我覺得佢啱嘅霸場。簡尼好啲。下輪都係不嬲都輸嘅。麥總勁啲嘅。照咁數咁真係top 5，贏嗰啲贏先㗎。喺頭槌都有頭槌咯，依家福仔又係講top 5，top 5嗰啲啊，單場啲船沙卡嘅收成有咩？偷地街嗰個沙卡。咁你唔加埋 LPG 落去 ，LPG 都勁。嗰個都好勁。係咯。阿 Sir
上年英超除咗生拿之外第二隊，唔係上年英超天王嘅 season 嚟喎，所以就係沙拿都入唔到天王嘅 season，嗰時都係入到，上年有，一定有，一定有，一定有。我唔知係咪上年係前年，所以覺得可能係前年嘅，可能係屌我覺得你係記錯咗，佢最勁嗰一年應該有人。因為前年上年都已經係。應該唔係啊，上年嘅雙前年就可能。舊年疫情佢一出嚟我擺過嘅，佢用高頓咁啊，收咗皮發。雖然又係有啲 bias，但我覺得沙拿 best。仔呢兩季好慘。喂，你唔可以講嗰啲咁撚多十級嘅巴塞係真係呢一場。如果你咁，你覺得簡尼喺呢次同拜仁佢勁咗咩？佢都係 keep 住個水準啊嘛，唔同都唔同啲。但我覺得佢個位置唔，佢 roll 唔，佢唔需要做咁多嘢。佢 roll 唔係一條。